你係中國人，你係中國嘅土地，呢樣嘢係冇得改變噶嘛，除非你唔想做中國人，你咪移咗民去第度咯。你一定要熟讀國家嘅歷史，包括香港嘅歷史。香港點解會到今一日？我哋原本係點樣嘅？係經過啲乜嘢？你爸爸、你祖父係點樣喺香港點樣捱過嚟？你到而家呢個係點樣爭取得嚟？我哋嘅國家以前點樣俾人欺負？即係後生真係要多啲翻去內地，你自己去睇啊！去啲唔同嘅地方去了解，咁你先至真係會知道大陸做緊啲乜嘢噶嘛。當然大陸做咗好多嘢啦，咁嗰個係我哋嘅家嚟，我哋要愛護佢，我哋要糾正佢，幫忙佢，支持佢。佢有嘢我哋應該要鬧，但你要解決方法乜都要，係咪先？你淨係鬧咁又唔得喎。香港而家社會咁複雜，乜嘢都要鬧政府嘛，政府唔會鬧翻你啊嘛，係咪先？哇！而家唔知點解香港人鬧人咁叻，呢樣唔得，又係政府嘅事，做自己做市民都要做翻好啲啦。每個人都要守翻自己嘅規矩，腳踏實地。我呢個都係我哋嘅地方嚟噶嘛。係。你越鬧係咪變得越好先？越鬧咪越多人有嗰啲怨氣。